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enaissance 全球首席 Christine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嘅就係我哋嘅防曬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出面咧好猛陽光啊？咁咧其實咧我哋大部分嘅衰老咧，其實係由光造成嘅，唔係我哋嘅身體衰老造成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做好防曬咧係非常之緊要嘅。我哋嘅防曬咧，除咗係50度之外咧，同埋係4個加㗎。每一個加咧就代表可以 keep 到2個鐘頭嘅功效。咁所以我哋呢度足足可以 keep 到8個鐘頭嘅功效嘅。同埋佢個質地係非常之柔滑嘅。咁我而家做少少實驗咧，俾大家睇佢嘅防曬功能有幾緊要啦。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呢度有2隻鴨咧，見到白色嘅係咪？咁白色嘅代表咧，佢未受紫外線同呢個太陽嘅照射嘅。咁我將其中一隻鴨咧，幫佢搽咗啲防曬先。OK， 另外一隻咧就冇搽嘅，我哋擺喺陽光底下，俾大家睇下佢嗰個分別係點樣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？有陽光底下嘅已經變到紅當當啦。嗱，咁而家我搽咗防曬呢一度呢，我爭去翻啲陰暗嘅地方，再俾大家睇下佢嘅功效係點。大家見唔見到已經好黃噶啦？咁但係呢一個搽咗防曬呢個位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仲係白色嘅，仲係白色嘅，代表佢個防曬功能係非常之好噶。佢對比下。有搽防曬同冇搽防曬嘅分別，呢個唔係個防曬嘅白色嚟㗎吓，佢係已經搽完之後話俾大家聽佢嘅防曬功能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Renaissance 全球首席 Christine。